三姑，你搬下埋我呢一次啦。哼！如果你聽我講嘅，唔講嗰200銀，就算你借多啲，我都做得到。只要對得住阿文，我就算做牛做馬，我都係願意嘅。阿歐師奶，你家下咁頻撲，養佢嗰個老豆，養佢個仔，養佢嗰個妹，都係為佢個家啫。就算你出嚟做乜嘢，咁你驚對阿文住咩做？阿歐師奶，我老實對你講啊，我有一個朋友又有錢又有面，不知幾疏爽嘅，佢話好中意你。如果你肯出嚟應酬下咧，唔講話嗰200蚊，我真係兩父女，我點可以做啲咁唔要面嘅事？有錢就有面噶啦，冇錢就乜嘢都冇噶啦。我即使唔顧我自己嘅面，我都要顧我丈夫面子嘅。唉，仲話顧住個面，家顧住個肚把啦。幾多千金小姐，家下都會拋頭露面出嚟啊！你想起牌坊咩？講古就有嘅啫，你家聽我講罷咧。三姑，呢件事我萬萬做唔到，請你唔好再講。你唔聽我講幾唔閒啫？嗱，咪話我唔提醒你啊！聽日我哋嗰啲銀咧就到期噶啦，無論如何你啲本利清還啦吓！三姑，我並唔係有意淘汰你嘅，不過我因為環境，你敢淘汰我嘅，我怕你淘汰我就唔借俾你。三姑，欠債就還錢，依天公地道，你聽日唔還錢俾我，即刻拆你屋，你睇住嚟啊你！歐師奶，頭先我教你嗰番說話，都係想你好嘅咋，你諗真下？唔得，我唔能夠做啲咁嘅嘢。嗱，你好說啊，我扯先啦吓，蕭先生，我扯啦，唔阻你哋傾偈啊。企得耐腳攰噶，坐下啦，使乜怕醜啊？坐下啦，嚟坐啦，琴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話俾我聽啦，唔得，唔得，我唔能夠對唔住文啦，我要走。你去邊度啫嘅啫？你唔好行埋嗰度，你唔好行埋嗰度。去邊度咧？點得啊？你唔好逼我決定唔會做啲咁下流無恥嘅事嘅。咁你攞咗我啲錢咪點啊？嚟！錢，我爭啲俾你啲臭錢，害咗我嘅清白，我俾翻你。我唔要錢啦，我要人。